今日嚟到貓哥冰室，冇錯，就係我屋企附近。咁啊，好耐冇嚟啦，唔知道佢嘅出品如何。咁啊，所以成日都話點解有咁多個 YouTuber 去唔同嘅地方，有時係翻去再食過咧，可以測試一下，又同大家分享。開始好唔代表中間好，中間唔好唔代表後尾唔好，所以咧有時我哋都應該翻去食一食，再俾大家個 review 嘅。每一間茶餐廳咧都會擺個餐牌或推介咧喺埲牆上邊，貓哥推介亦都一樣嘅。咁啊，睇一睇呢個嘅餐牌咧就係11蚊9毫9去到16蚊9毫9，鹹魚嗰粒炒飯同埋呢一個嘅雜扒飯。而我咧通常去茶餐廳一定叫炒飯，點解？試一試佢個鑊氣，特別係鹹魚雞粒，亦都係我喜歡。好可惜今次冇叫到，點解呢？因為俾我見到另外一個特別推介，究竟係乜？一陣間話俾大家聽啦。冇錯，就係酸梅鴨煎蛋飯啊！我就決定咗放棄咗呢一個嘅鹹魚雞粒炒飯啦，因為酸梅鴨咧唔係到嘅地方有得食嘅，而通常我出去食咧或者茶餐廳都係叫鹹魚雞粒炒飯啊、乾炒牛河啊、呢一個嘅涼瓜牛肉煎米粉啊，或者係呢個嘅番茄豬扒焗飯等等。咁見到一啲新嘅，亦都唔係常見嘅，我冇理由唔試噶。13蚊9毫9，一定要試一試啦。究竟好唔好食咧？一陣間睇落去，安東哥就會話俾你聽噶啦。早餐由8點到11點，價錢係499到999，包熱茶熱咖啡，凍飲加1蚊。下午茶由2點到5點，499到999，跟熱茶同熱咖啡，凍飲加1蚊。安東哥除咗食嘢要性價比高之外呢，啲湯啊啲飯啊一定要熱嘅。咁見到呢碗湯係出晒煙，啲料都唔少嘅。咁貓哥呢度呢就可以啱到我要求啦。今日安東哥呢就叫咗呢個梅子鴨加蛋，或者係梅子鴨煎蛋飯。喂，賣相都唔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平時我哋不嬲食開嘅焗豬扒飯。咁因為我哋都知道咧，焗豬扒飯嘅味道咧，即係來來去都係咁噶啦。即係焗豬扒啊、茄汁啊、焗飯啦。咁我諗唯一分別就係個茄汁問題啦，有甜有酸嘅，呢個好肯定噶。咁啊，至於呢個梅子鴨咧，少見又少叫，同埋佢都係14蚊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佢好食與否，都想試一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個蛋都好靚啊，煎得。咁啊，我覺得貓哥呢度咧，即係做早餐都唔錯。雖然我都未嚟食過早餐，但係我肯定嗱熱啦，有冇見到啲煙啊？同埋蛋咧都煎得有邊喎，有窿邊嘅。咁食完之後咧，再同大家分享一下。補充一下呢個嘅茄汁豬扒飯咧，係冇炒底，同埋咧係吉列豬扒嚟嘅，即係佢唔係就咁豬扒飯焗或者炒底嘅，佢係冇炒底。吉列豬扒上啲飯咧係好足嘅，即係唔係話少飯。咁鴨方面咧，如果大家係唔中意有咁鴨味嘅話咧，咁可能你未必會中意啦。因為大家知道雞有雞味，鴨有鴨味，但鴨嘅味道係唔同啲嘅，所以你自己知道。咁啊，你睇下啦，其實都唔少㗎。如果你話我14蚊、13蚊9毫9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值得一試嘅。咁啊，個人而言啊，啲汁咧講真唔少飯㗎，我都食咗一半啦。唔係全部頸嚟嘅，狗真係有肉嘅。所以如果你係想唔係食石皮士嘅嘢嘅話咧，呢個鴨我覺得都可以推薦一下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係想試鴨嘅話咧，呢個係可以一試嘅。咁但係最穩陣嘅咧，就食翻呢一個嘅茄汁焗豬扒飯。咁啊，再講一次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唔中意食鴨啊，可能係因為有鴨頸啊，因為啲汁咧擺埋一齊，你都唔知道係鴨頸啦定鴨肉，我自己睇唔清楚啦。咁但係豬扒嚟講咧，因為係有吉列豬扒啦，炸咗嘅，不過咧就係冇炒底。咁啊，價錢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喺附近嘅話，又唔想揸咁遠咧，貓哥呢個選擇都係唔錯。仲有加凍飲咧係1蚊嘅啫，唔係個半，唔係2蚊。你知有好多咧已經加咗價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一試嘅。